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香港啦，好多人啦年夜飯都會食嘅盤菜。咁廢話唔多講，依家即刻出去先。咁依家啦，我就嚟到油麻地上海街安記海味。咁呢間50幾年嘅老字號，相信大部分香港人啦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咁依家啦，我就先入去個店鋪度睇睇先。OK。哦，其實鮑魚都係分吉品啦、窩馬啦、中東啦咁啦，呢啲南非就而家多人食嘅，因為個價錢咧就冇咁貴啊。但係食落去咁，你一定係即係呢啲會靚啲啦。但係個價錢而家就相繼就貴咯。嗱，佢都有成70，係啦，因為南非而家都做得好好嘅，咁佢同埋嘅價錢平好多咯。好似而家呢啲12000幾，咁佢呢啲都係3幾千就已經有啦。呢啲咧就係非洲花膠筒，即係鱸魚嚟嘅，好似呢啲2700嘅，咁佢就大約14至16隻一斤。嗱，你翻去解咗凍佢咧，佢咪腍咗咯。劏開個中間咧，攞咗啲腸出嚟就得啦。咁呢個就更加簡單，你淨係啲水滾咗，擺佢落去，咁跟住熄火焗一焗佢，咁佢就捲埋㗎啦，咁啊用得㗎啦，10條。好啦，咁樣唔該晒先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即時翻屋企啦，做呢個盤菜啦。首先處理花菇，花菇用清水浸泡，浸泡大約2至4個鐘。然後準備一塊豬皮，豬皮搣爛，用清水浸泡1個鐘。蘿蔔去皮，切成合適嘅大細。準備清水，大火煮滾，蘿蔔煮3分鐘。之後熄火，冚蓋焗20分鐘就完成。豬皮浸好之後，攞出嚟清洗，然後切片。豬皮擺落煲浸水。加入薑片、料酒，水滾之後煮5分鐘就可以備用啦。接住做南乳芋頭豬肉，將啲豬肉同芋頭切好。醬料用南乳、腐乳、柱油醬、磨豉醬、冰糖調校。芋頭飛水，然後攞去炸，炸大概3到5分鐘，然後備用。豬肉加埋薑葱蒜一齊炒香，炒熟咗之後攞出嚟備用。將南乳汁炒香，然後加入清水，放埋豬肉、芋頭入去。煮佢大約20分鐘就 OK 啦。芋頭可以遲啲放，唔係就好似我咁煮到爛晒啦。依家開始蒸雞，雞清洗乾淨，索走多餘嘅水分，鹽、沙薑粉、食油溝埋搽落隻雞度，記得塞啲薑葱入隻雞入邊，放入蒸爐蒸20到25分鐘，咁就完成啦。豉油黃炒蝦，蒜頭、葱頭切碎，蝦清洗乾淨，直接攞去拉油，大概7成熟就可以。蒜蓉葱頭炒香，蝦放埋入去，加大概1到2湯匙嘅豉油去炒就 OK 㗎啦。之後備用。然後倒花膠，呢隻係鱈魚膠，清洗乾淨，放入滾水浸佢8個字到1個鐘就 OK 㗎啦。浸好之後就係咁㗎啦。依家到急凍海參，海參清洗乾淨，反轉拖開個肚，將入邊啲腸同埋沙攞晒出嚟，然後清洗乾淨備用。浸好嘅花菇洗乾淨，呢度用安記海味嘅鮑魚，2款都係紅燒鮑魚，呢隻啦就多咗原貝，鮑魚直接加熱啦就可以食㗎啦。將罐頭鮑魚倒入個煲度，連埋啲紅燒汁一齊，花菇、花膠同埋海參都放埋入去，煮滾咗之後調細火，慢火燜煮半個鐘就可以食啦。
今次 video 入邊用嘅鮑魚、海參、花膠同埋冬菇啦，都係由安記海味提供嘅。如果大家想喺屋企整一個簡單嘅盤菜，可以好似我咁樣用佢哋啲罐頭鮑魚去整。兩個人食盤菜會唔會好過分？阿飛，OK 嗎？有冇人要食？個海參係自己買？佢係已經擺好咗，急凍咗咯。咁翻嚟咧就直接係加熱咁樣咯。如果乾咁樣發要成4日㗎，咁啊呢種又方便咯，真係方便咯呢種，唔使麻煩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差唔多啦，大家咧就記得點翻個 like 支持一下我 support 下，多謝啦，拜拜。